今日嚟尖沙咀食一個放題。之前金巴利道電大起屋裝修，而家開返就嚟試下。而家比以前光猛，仲有一個好大嘅達摩，可以喺尖沙咀 A1 出口行幾分鐘就到。我係用飯團 App 去訂位嘅，入去會員卡揀大起屋集團，選擇分店，揀好人數，揀好日子同時間，完成。我哋坐低咗啦，新裝修都幾舒服，幾整齊。而家就歸一啲，去睇下自助區有啲咩食。有炸物、蒸雞、蒸魚、芝士西蘭花。我唔食嘅小龍蝦，仲有燒鴨、中式糖水、中湯、點心有蝦餃同小籠包，仲有好多款酒，幾款果汁、軟雪糕機，都有少量嘅熱飲。前菜嘅小食同埋沙律，仲有酥餅同多士、火腿同煙三文魚、凍海鮮，仲有三文魚子。有幾款新鮮生果，個凍飲櫃都有幾多款式嘅飲品。酒精類飲品都唔少，仲有10幾款甜品。仲有任飲生啤機，雪糕杯有哈根達斯同埋 Mövenpick， 另外有 Dreyer's 同埋其他雪條。攞咗少少凍海鮮試試，三文魚子就比較細粒，唔係好鹹，都 OK。青口都幾大隻，幾鮮甜。螺肉都幾鮮甜，但係有啲韌。凍蝦都好大隻，蝦肉都爽口鮮甜。餐廳都係用 QR code 落單，第一輪叫啲刺身，睇下佢嚟唔嚟得足先，因為現場收音太嘈啦，要再配個，唔好意思啊。好啦，落咗啲刺身，每樣4件，刺身就到咗啦，暫時就冇嚟小島。有三文魚啦，吞拿魚腩、油甘魚、帶子，仲有牡丹蝦嚟齊晒。嗱，魚腩都唔算多斤，都幾粉紅，都幾腍身，油脂味都幾濃，但係有少少嘅腥味咯。油甘魚就厚切條狀，我就鍾意一片片。油甘魚好香好新鮮，正。北海道帶子都算大隻，都幾鮮甜，帶子肉都好腍，
但係好似爭咗啲彈性咁。牡丹蝦好新鮮，好鮮甜，蝦肉有啲張住口嘅口感。三文魚都 OK， 都幾新鮮，冇乜腥味，係個味道淡咗啲啦。再嚟第二輪刺身，同埋加啲軍艦，揀咗幾款軍艦試試。今次都係冇離小島嘅，呢個醋係點池魚嘅，有池魚王啦、赤貝、北寄貝、甜蝦同埋海赤蝦，仲有松葉蟹腳。池魚王好爽口，有啲彈性，魚就冇腥味，唔錯。如果赤貝唔新鮮就會有陣怪味。呢個赤貝都幾新鮮，唔錯。北寄貝都正常，都唔算細，都幾鮮甜。甜蝦都幾新鮮，但係比起牡丹蝦就差好遠。松葉蟹腳嘅蟹肉就有啲散，個味道太重海水味啦。叫咗5件軍艦就嚟5件俾你。個三文魚幾濃味，八爪魚都幾腍，蟹子軍艦都 OK， 但係個紫菜就腍咗咯。海膽拖羅鱈魚乾手卷就好多拖羅蓉，拖羅蓉就好香好滑。海膽雖然唔多，但係都好濃味，好鮮甜。海膽軍艦嘅海膽都幾多，都好鮮甜，食完成個口都係海膽味。要多幾件會唔會唔俾呢？第三輪點啲燒麥同埋一品料理先。燒羊鞍都好大件，不過有1/3大脂肪，有啲肥膩，仲有啲血水。羊鞍煮得熟咗啲，不過都好腍，唔錯。蠔燒鰻魚一向都好得，今次點呢？依然好食，鰻魚都幾厚身，冇魚骨。好鍾意醃比目魚嗰隻味道，味真唔鹹，甜味適中，魚肉又好滑好入味，但係小心啲魚骨。油鹽焗奄仔蟹一客係一隻嘅，蟹就唔算大隻，我哋呢隻都唔係好肥，蟹肉就比較削，拆唔到肉。蟹膏就唔算多，但係都鮮味嘅，都 OK 啦。避風塘炒蟹就好乾身，唔會好油，但係啲蟹肉都係好削，食唔到蟹嘅鮮味。一客都有1隻蟹身，4隻鉗，但冇蟹蓋。奶油蝦應該係大頭蝦，蝦腸都清埋，蝦肉都幾爽口新鮮。雖然名係麻辣，但唔覺得辣。炒花甲個賣相都唔錯，花甲都好大隻，花甲肉就瘦咗啲，唔係太新鮮，仲有啲韌。鮑魚都唔算細隻，唔係好腍，但都 OK 啦。鮑汁個味就好濃，唔係好鹹。花菇就幾腍，如果係成隻就仲好。一口牛個味道都好濃，黑椒有啲香辣幾野味。多數牛肉都好腍，係有部分有筋。花膠海參瑤柱羹有幾片花膠，海參都好腍。瑤柱絲都唔少，個味道好香濃，都唔會好鹹。好啦，第4輪又點啲刺身，再叫刺身都冇少到，暫時任食都冇 cut 到個數量。今次嘅刺身都幾新鮮，係個吞拿魚腩就多咗啲筋。放題就係可以任點任食，唔好俾我停。第5輪準備，今次叫下串燒同創作料理。醉鮑魚個花雕酒好香，但係鮑魚就韌咗啲，如果腍啲就正。呢個熒光魷魚溫泉蛋蔬菜杯就普普通通，隻溫泉蛋熟咗啲，魷魚就麻麻地。虎蝦刺身就好爽口，好新鮮，點埋呢個酸辣汁就好正。雞軟骨有啲剛硬，牛舌都一樣比較硬，好油膩嘅感覺，加啲檸檬汁，好少少。海膽軍艦叫4件嚟4件。
個海膽真係幾唔錯，食得落叫多幾件。我就直接夾啲海膽食啦，夾上嚟一啖就食落去，幾正。定咗嚿飯就自己俾啲創意。呢個係咩軍艦？期間限定嘅榴蓮壽司啊，唔係榴蓮軍艦。我唔會攞啲食材嚟玩㗎，真係食㗎。會唔會好難食嘅呢？係有啲怪怪地嘅甜軍艦，其實都 OK 嘅。好啦，最後點埋其他嘢食。蟹肉、蟹膏、蟹子軍艦個味道都 OK 嘅，係個壽司飯就凍咗啲。酥炸蠔好大隻，睇起嚟個炸漿好似好多咁，非常酥脆。味道點呢？蠔肉好大隻，其實個炸漿都唔算多，係個蠔唔夠濃味咯。燒菠蘿都好多汁，好甜。燒榴蓮都好乾身，好甜，有一兩嚿有啲甘苦味。我哋都食咗6件，差唔多半個榴蓮。燒生蠔都好大隻，個四川醬料就辣咗啲，蓋過咗蠔嘅鮮味。蠔肉都好大隻，都唔錯噶啦。燉木瓜都幾腍，個味道都唔錯，都 OK 啊。有椰汁味，燕窩都唔少。最後食埋條開心果雪條就完啦。今次埋單係787.6，可以扣返會員嗰93蚊，實際係俾694.6。整體上我哋點幾多佢又送幾多嚟，冇話嚟少款或者嚟少數量。食物方面，海膽軍艦比木魚燒榴蓮同埋炸筒蠔都唔錯，刺身都好新鮮，牡丹蝦特別鮮甜。不過蟹嘅款式就差啲啦，其他嘅嘢食都唔錯㗎。以上係今次個人口味嘅感覺，質素唔一定次次一樣，希望俾大家一個少少嘅參考。今次條片到呢度，下次再同大家分享其他嘢食，拜拜。